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愛寵專科學院嘅陳校長。咁咧今日好開心為大家咧拍一個簡單嘅一個視頻。嗱，點解咧要拍呢段視頻呢？最近我哋學校收到好多嘅查詢啊，好多同學仔咧佢哋都會話：喂，香港有咁多關於寵物嘅課程，同埋仲有上 Google， 哇一辣，好多不同嘅學校，我點樣揀一間啱自己嘅學校同埋啱自己嘅課程呢？係咪好想知道呢？當然啦，我哋都會有好多嘅相關嘅資訊喺陸續大家咧去某一啲課程咧去做一個比較。但係我相信陳校長已經做咗差唔多超過，我諗都20幾年㗎啦，所以我都係一把年紀㗎啦。咁我從事過相關好多唔同嘅生意，譬如獸醫診所啦，24小時嘅獸醫診所。我自己本人咧都係讀一個國際認可嘅寵物美容導師資格，亦都係按摩導師嘅資格。中間亦都開過一個即係新穎嘅生意啦，即係譬如血庫啦，寵物嘅血庫啦，同埋一啲叫做 therapy 動物嘅物理治療嘅嘢。其實好多個生意我都開過，咁但係發覺咗到而家今時今刻咧，寵物行業嘅生意咧的而且確有好大嘅改變。咁所以答翻大家嘅問題啦，咁多個同學仔，究竟如果我想讀寵物相關嘅課程，我要點樣揀一個啱自己嘅學校同埋課程呢？首先會有5個最重要嘅問題問自己啊，唔係問我啊。